Hi， 各位年青人，你哋好嗎？今日好開心能夠同你哋傾偈。其實我好羨慕你哋嘅，你哋有活力，又有幹勁，又有智慧，仲有就係每一個人都有你哋嘅優點。你估我有冇？一樣有。但係我哋嘅優點點樣能夠發揮得好呢？喺我經歷裏面，我見過好多人咧都有唔同嘅優點啦，包括有啲人咧就好叻畫畫，有啲人好叻寫嘢，有啲中意捉棋，又好叻捉圍棋啊，有啲咧就好叻去講嘢，有啲咧又好叻測驗考試，有啲咧又好叻去辯論。所以咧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咧，每一個人都有一種嘅專長嘅優點。呢個就係我哋人嘅可貴之處啦。點解我哋唔係地上面一隻蟻呢？就係因為我哋係人啊嘛，我哋有思想，我哋可以做好多嘅嘢，我哋可以幫助我哋身邊嘅人。如果我哋能夠好好去發揮我哋嘅優點，仲可以將我哋嘅缺點慢慢變為優點，而且自信心又會增強喎。你知唔知道自信心增強嘅人就會快樂啲嘅，快樂起嚟又會做多啲好事，又會幫到多啲人，又會幫到呢個社會。你話到時係咪好開心呢？不過人生裡面一定會遇到一啲失敗嘅喎，你估我有冇呢？肯定有啦。人最貴乎嘅呢，就係話我哋失敗咗之後，我哋又可以爬翻起身，再諗下。可以點樣做翻好啲，唔好再好似以前咁樣失敗啦。哇，咁樣一步一步，我哋隨住我哋嘅年齡嘅增長，就可以做得更多嘢，積聚更多嘅經驗，積聚更多失敗嘅經驗，就會有成功嘅一日啦。所以喺呢度呢，我對你哋好有信心㗎。無論你以前試過係成功失敗，抑或係失敗之後先至成功呢，只要你掌握住你經歷嘅體驗，好好珍惜。就算而家未成功都唔緊要噃，將來一定會成功㗎。我對你哋非常有信心，所以希望大家年青人同我一樣，都係抱有希望，積極面對任何嘅問題，唔使驚。我哋要有正氣，面對所有嘅艱苦嘅歲月呢，都會有非常之好嘅明天。我對你哋存有100%嘅信心，預祝你哋每一個人都成功去發掘自己嘅潛能，對社會有好好嘅幫助同埋貢獻。OK？